8、9不離10，主持蔡展祥、楊健興。8、9不離10，嘉賓對話。早晨啊，時間嚟到朝早嘅10:35啊吓，嗱，今日咧就我哋嘅嘉賓對話咧就有一位特別嘅嘉賓入咗嚟啊，就係行政會議成員，亦都係咧就係香港大學校務委員會嘅成員啊，李國章教授。咁好難得就到個時間啦，就揾到李教授咧上到嚟我哋8、9不離10啦。咁呢嚟緊未來嘅1個小時左右啦，就會有我啦同埋楊健興咧就喺度同阿教授咧就有啲真誠嘅對話下，係咪啊？早晨啊，教授。早晨，教授。早晨啊，李教授。教授，其實今日咧見到咧就講香港大學學生會會長啊馮建恩呢，就有一篇文章咧就喺報章度嘅，咁佢嘅題咧就叫做一封給所有關心港大朋友的信。咁我相信大家都係好關心港大，成日都話喂，港大其實會唔會一個社會嘅縮影啊咁樣。咁佢封信入面咧就提咗一啲嘅論點嘅。咁啊，不如咁啦，你同我哋即係既然佢有咁嘅疑問，我哋解答下啲疑問好嘛？非常好，非常好。第一樣嘢咧，我想講咧，呢個係一個非常好嘅方法，大家可以即係交換意見。你接唔接受意見係完全冇問題。不過，但係你話要衝擊啊，要阻止你嘅自由啊，剝削你嘅自由啊，咁就係唔啱嘅。但係如果你拎翻出嚟話，我要呢個係我個立場，你要解釋俾我聽，我哋係非常樂意做嘅。嗱，咁我先問咗第一個問題先啊 ，Chris 啊，咁啊，教授其實阿馮建恩就話到咧，佢話喂，校委會咧其實一早咧就知道咧首席副校長嗰個職位咧就會懸空嘅，咁但係咧喺當時咧就同意展開呢個副校長，即係學術及人力資源副校長嗰個物色嘅工作，即係喺展開物色工作嘅時候咧已經知道首席副校個位就會懸空㗎啦，咁但係去到咧要決議副校長呢個職位嘅時候咧，又話要等埋首副咁樣，咁呢一個拖延嘅情況係咪會有啲自相矛盾呢？李教授呢個完全唔係咁樣，個情況完全唔係咁樣。錢教授咧去被委任浸會做校長咧，佢係12月嗰時候佢先知道話會唔繼續再做我哋嘅錢教授就係前首席副校長啦，前首席副校長啦。咁佢12月就話會離開，佢唔再做啦咁樣。咁當時浸會都未曾宣布佢做校長嘅，但係佢已經話佢唔會繼續呢個位啦。咁但係12月嗰時候咧，嗰個聯選委員會咧已經推薦咗一個人出嚟噶啦，就係呢個即係而家大家喺報章都睇到，就係推薦咗陳文敏。咁所以佢推薦咗陳文敏出嚟嗰時候咧，錢教授咧，然後先話我先離開嘅。咁所以呢個完全唔係一個矛盾嘅事。即係個時間性其實喺你啱啱呢個版本同阿馮建恩嘅版本係有一個時間嘅落差喺度嘅。係啊係啊，佢就覺得係應該，佢就覺得佢就話阿錢教授一早就係離開咗啦。咁你知道呢個位空咗啦，但係唔係因為喺個聯選委員會揾呢個位嗰時候咧，錢教授仲係首席副校長嚟嘅。咁所以揾呢個位嗰時候咧係預備幫阿錢教授嘅，因為呢個位係佢個deputy 嚟嘅，係即係幫佢嘅，佢嘅工作係由錢教授分配出去嘅。咁但係咁樣嘅意思咧，係咪話起碼話即係將來嗰個即係首席副校長咧，佢係會有實質嘅權咧？譬如話即係咪有需要即係一個即係副校長一個 deputy？ 二就係話有需要啦，咁係咪即係被推薦嘅陳文敏教授係一個佢即係佢覺得適合嘅人選，佢係會有一個實質嘅即係影響嘅，即係喺嗰個你個聯選委員會推薦，即係佢係咪接受，係會係一個實質嘅呢個。嗱，或者我成個過程再講一次啦，俾大家清清楚楚知道，即係攞個時間表出嚟睇清清楚楚。聯選委員會咧12月咧就做咗一個決定。呢個係 unanimous， 即係全體5個委員咧，大家一齊決定推薦阿陳文敏教授嘅。呢個係大家都知道呢樣嘢。12月就已經決定咗呢樣嘢。咁到佢想拎上嚟校委會嗰時候咧，就1月噶啦。咁1月當時咧就因為佔中嘅問題，戴耀廷教授咧就捐款嗰處咧，就出咗好多問題喺呢一方面，而陳文敏教授咧亦都被牽連在內，咁所以當時咧就話，既然陳文敏教授可能被牽連，咁你唔可以委任一個
副校長被人將來話佢誠信有問題，或咩有問題，梗係唔可以咁做啦，係嘛？咁所以當時校委會咧就決定咧，就由審核委員會咧再做一個調查清楚啦，佢有冇問題啦，咁然後先可以委任佢噶。咁嗰時候就1月開始咧就做呢個調查。咁呢個調查結果咧，至到5月咧先完結咗。完結咗5月底咧，咁就變咗當時咧就有聯選委員會咧就有人改變咗主意噶啦。咁但係都冇所謂，佢哋都係話我哋想拎陳文敏教授拎翻出嚟討論，咁就要攞去6月個會。咁所以一直至到6月到今日啦，我哋都未曾正式，校委會未曾正式收到咩文件，關於呢個副校長個位應該係邊個人，直頭而家到今時今日，咁所以完全冇拖遲到。但係個問題可惜在咩呢？可惜第一樣嘢就係所有嘅所謂保密文件呢，一早就俾人放咗出去。咁陳文敏教授呢，就3月出嚟話呢，我現在可以，我係唯一嘅候選人，我現在可以任職噶啦。咁當時你3月點可以任職呢？嗰個調查委員會都未曾，嗰個調查委員都未曾做完工作，係咪？咁所以我就覺得好怪，點解你要咁早出嚟呢？個問題就係大學就要跟住程序逐步去做，就冇一個政治考慮，就諗住呢一樣嘢咧，就俾泛民尤其係公民黨咧攞咗嚟做話題嚟攻擊政府，或因為選舉嘅問題攞咗出嚟做話題，就因為出年選舉啦，咁就話我哋嘅自主我哋大學嘅自主我哋嘅學術自由就俾人影響啦，我哋唔掂啦，大家都出嚟啦，企硬啦，實在完全冇一啲咁事。跟住又講啦，話係梁振英喺後邊干預大學，大學委員會23個人，得一個係梁振英委任嘅，就係我一個人可以搞掂成爺3個人咧，爺2個人咧係冇可能嘅，係咪？咁其他咁係咪曾蔭權喺後邊搞啊？因為大部分都係曾蔭權委任噶嘛，咁就真係大家你中意話係曾蔭權又得，你中意話唔係曾蔭權又得，係咪？咁呢啲係冇啦。咁跟住又話中央插手啦，咁我想問下中央邊一個人插手咧？係咪習近平下令落嚟咧？係咪黃光亞咧？係咪張曉明咧？邊一個你講個名俾我聽啦？佢同邊個講過咩嘢？你講俾我聽啦。咁係冇證據喺呢方面，就係攞個口出嚟講。咁仲有一樣嘢，大家要睇睇咧，校委會啲成員係咩人？呢啲個個都係有名有地位嘅人。呢啲人會唔會俾人控制？會唔會受壓力咧？真係一啲都唔會啊！嗱，講翻即係嗰個調查委員會個報告係已經完咗噶嘛，咁佢亦都提咗一啲睇法嘅。咁呢個捐款呢樣嘢係咪其實已經係畫咗個句號咧？即係會唔會有啲嘢係跟進嘅咧？一個相關嘅問題就係話，首先你提到就係話嗰個遴選委員會有人改變咗睇法，咁但係佢冇改變嗰個推薦啊嘛，係嘛？即係雖然個別成員係有啲唔同嘅睇法，但係遴選委員會嗰個推薦冇改變啊嘛？呢個係咪？呢個冇改變。個聯選委員會中係推薦計我所知道啦，因為我哋未曾有文件啦。計我所知道，仲係推薦陳文敏教授嘅。咁但係即係如果嗰個捐款嗰個報告已經係完咗啦，咁即係話呢個因素咧就已經去除咗啦。佢唔係完全去除咗，因為捐款嗰個報告咧係話有啲人又係有責任喺呢一方面。咁呢個責任點樣處置咧？我哋係交翻俾校長同埋校方去處理嘅。咁所以嗰個事件你話係完結咗咧，仲未完結嘅。係咪話校長點樣處理咧，係會影響到遴選委員會嘅推薦以至於校委會個考慮，即係呢個推薦嘅人選咧？咁要睇個情況會係點樣啊？呢個要由校長，即係我哋唔會，即係呢個係學校自己嘅行政咧。佢話佢有問題，或佢話佢覺得佢完全冇問題，呢個要由校長自己做個決定啦，係嘛？咁即係呢度又有一個時間表要等下，要等佢出咗個處理嘅結果出嚟。不過計我哋睇咧，即係呢個聯選委員會而家都係想拎呢個報告出嚟咧，都係覺得件事係冇乜問題嘅。但係呢個就係我唔可以話佢哋話冇問題啊。不過但係呢個係一個考慮喺呢一方面啦，係嘛？好啊。咁啦嗱，我哋仲有好多嘅問題。頭先講緊咧，即係港大學生會嘅一啲問題咧，我哋都係解答咗第一個。仲有一啲問題，我哋稍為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啦，繼續會有李國章教授喺度同我哋拆解一下嘉賓對話。
8-9不離10，嘉賓對話。繼續翻到我哋嘉賓對話嘅環節啦，喺我哋直播室入面呢，就有行政會議成員，亦都係香港大學嘅校務委員會成員李國章教授喺度嘅。李教授頭先呢，我都講到就係話港大啲學生會嘅會長馮敬恩呢，就封信呢有幾點嘅，我哋頭先拆解咗一點啦。咁有一點呢，其實我諗除咗佢，可能而家喺個社會大眾都會覺得有個咁嘅感覺嘅。咁佢就係話，其實一路呢，港大校長又好，或者係校委會都好，俾一個訊息呢，就係話想快啲請到個副校長，快啲令個團隊咧就係完整，然之後可以推動成個運作啊嘛，繼續成個團隊嘅運作。咁但係咧喺即係要到去議決呢個副校長嘅時候咧，又用咗一個叫等埋邊個一個等嘅一個姿態或者等嘅決定出咗嚟。咁似乎大家好似有雙重標準，又想快啲請到人，但係咧一到要請嘅時候咧，又好似好多嘢掣肘咁樣。嗱，或者我呢處再解釋咧，我哋係預備6月咧討論呢個事，咁所以呢件事雖然話12月嗰時候話已經有一個結論啦，但係因為事關要調查嘅問題，所以要拖到去6月。咁呢個唔係，呢個係跟程序去做事，唔係拖延嘅問題。到6月拎翻上嚟講嗰時候咧，我自己個人係贊成即刻討論嘅。不過，但大部分人啊就問校長話：你幾時有個首席副校長啊？佢話8月就會有人㗎啦，已經8月。咁啲人就話：咁爭2個月，呢個就係佢個佢個助手啦。咁係咪等埋嗰個時候問問佢個情況會係點啊？俾少少尊重佢啦。咁佢可以話啊，唔係叫佢做決定請唔請陳文敏教授喎，就係問佢攞個意見啫喎，咁呢個問佢攞個意見係一個客氣嘅方法做，即係禮貌上我唔想請你一個助手，問都唔問你就請咗佢先過你嚟咁呢個亦都你可以話合情合理㗎。咁所以當時我係少數啦，但係大部分人覺得等埋呢個等2個月，呢個位亦都空咗5年啦。咁你等多2個月都唔係一個大問題啊。咁我亦都同意啦。最後，首先都提到啦嚇，即係個調查委員會，即係對阿陳文敏嗰個角色啊，即係都有一啲嘅睇法。咁你提到就係話呢個要睇校長去點樣嘅處理啦。咁而你早排即係接受傳媒嘅訪問嘅時候咧，都提到或者即係都提到即係有少少質疑嚇，究竟即係陳文敏係想做烈士啊，定係真係想做即係副校長？但聽落咧，你對陳文敏係咪適合做副校長，其實係咪都一方面你又覺得佢資歷係冇問題，或者甚至係即係超越咗個要求添？但係對係咪做副校長咧，你其實係咪都係會有一啲嘅保留，或者係甚至如果今日要你去投，係咪支持佢做，即係接受呢個建議？你係會唔接受嘅？唔係，我就會我用一個好公開嘅態度去睇。嗱，我初3月參加呢個校委會嘅時候呢，我係唔認識陳文敏教授。既然佢出嚟話佢會做副校長啦，咁我都要睇下，知道佢個人係點，攞佢個履歷嚟睇下啦。咁我問唔同嘅人嘅意見，翻嚟個個都係話佢一個非常好嘅人，喺港大服務咗30年，亦都個資歷啊，即係好受人尊重。咁我覺得呢個係完全冇問題嘅。所以如果你當時叫我即刻投票呢，我係會支持佢嘅。我覺得完全冇問題。不過過咗呢幾個月呢，我就有少少疑問起處，即係我唔係話否決佢話咩，但我有個疑問。第一樣嘢，點解你要3月出嚟就話你上任，都未曾有個決定喺呢方面？咁你話我已經知道，咁你就算你知道你做副校長，你做咩位喺大學，你都要應該保密噶嘛？咁點解你唔可以保密呢？咁第二樣嘢，跟住5月嗰時候話會即係會拎上嚟啦。咁佢就話我哋校委會蠢愚鈍咁，係校委會委任你，你會唔會話翻委任你嘅人係一班笨人呢？咁我覺得好奇怪，咁變咗我覺得呢個呢就變咗政治化晒成件事。我哋大學係唔想政治化嘅，我哋大學應該係獨立嘅，應該自己有自己嘅諗法，係唔應該受人影響嘅。咁所以我喺呢一方面呢，我就即係自己有一個保留喺呢一方面。但係你話最後我會點投票呢？我最後都要睇清楚嗰個情況會係點啦，係嘛？嗱，有啲評論
我想跟進個問題就係有啲嘅評論咧，或者啲媒體咧就會覺得即係陳文敏係一個即係相當政治化嘅一個學者，咁有啲賴到即係佢同一啲政黨啦，即係個關係啊，甚至有啲人覺得佢同佔中啊啲嘅關係啊，咁你對即係呢方面覺得係咪一個問題咧？我覺得完全唔係一個問題，因為大學係要接受唔同人嘅意見、唔同人嘅想法，我哋係有我哋嘅自由。我哋思想嘅自由、學術嘅自由，咁所以你有唔同嘅意見，我覺得完全唔係一個問題。但係喺大學入邊就唔應該搞政治，即係好簡單。譬如我而家話，譬如我做過中文大學校長，咁有人話我而家要研究台獨，咁我覺得係冇問題嘅。但你話我而家要買軍火、籌款買軍火去俾台灣做台獨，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問題呢方面。但係你睇到陳文敏係咪有喺學校裏邊搞政治？佢雖然未去到台獨啫，唔係即係我唔係呢樣嘢話阿陳文敏教授啊，完全唔係。即係我咁講，你有你自己嘅立場，你有你自己嘅想法，係完全冇問題嘅。你要喺學術嗰方面做一啲所謂唔係正規嘅嘢，我都覺得冇問題嘅。但係你要做違法嘅嘢咧，我就覺得係有問題呢方面。咁呢個我哋要再等，就係港大方面嗰個學校方面嘅處理係點啦？呢個我哋嚟緊要繼續跟進。但係李教授話，其實嗱，跟住喺呢個首席副校嘅人選入面呢，最後就出咗呢位，你應該比較熟悉啦，就係阿譚廣亨教授，因為佢都係醫科噶嘛，佢係小兒外科嘅聖手嚟嘅，佢非常之權威嘅世界權威。咁呢個你比較熟悉啲啦。咁而家有阿譚廣亨教授出嚟咗一個暫任嘅首席副校嘅時候，其實喺成個譬如揀選再去議決一個副校長，或者喺成個程序上會唔會有啲咩改變呢？呢個唔會嘅，因為事關譚教授已經港大咁多年啦，佢亦係副校長啦。咁而家要空缺咗呢個位出嚟，咁要就算你委任到一個新嘅副校長，都要有一段時間啦。雖然你知道係邊個，但佢都要辭職啊，佢都要有時間啦。咁所以委任譚校長做一個臨時嘅首席副校長咧，我覺得完全冇問題。係，咁呢個亦都係喺我哋校董會咧6月嗰時候咧，亦都有提及到，亦都校委會亦都贊成呢一方面。即係話而家有呢個暫任嘅首副喺度啦，咁就嚟緊個再去輪選個副校長，其實就可以繼續嗰個流程，繼續個工作去做啦。完全係兩件事嚟嘅。再等埋首副呢件事啦，係咪？唔係，完全係兩件事嚟嘅。因為事關校長需要個首副，咁而家揾到個首副俾佢啦。咁呢個首副係可以一直繼續，至到真正被委任個首副上任嗰時候，就係咁簡單嘅。如果係咁，係咪都係要等到即係真正嗰個首副即係上咗嚟，先至就遴選委員會嗰個推薦，即係作一個即係校委會作一個決定咧？唔係，完全唔使啊！即係而家已經做緊噶啦。所以佢哋話8月啫咧，即係今個月咧，就應該有一個人選俾我哋話俾我哋聽，會係邊個做首席副校長。咁所以而家8月咧，已經可以知道邊個會做我哋將來嘅副校長咧，就好簡單啦，就可以問下佢個意見。你覺得呢個陳文敏教授適唔適合你啊？你覺得點樣啊？你需唔需要呢個位啊？咁各方面係一個尊敬佢嘅態度啦。咁如果佢話我非常高興，我好想要佢，咁咪完全冇問題咯。但如果佢話我唔想要佢，咁我哋就要聽下佢個理由點解咧？或者佢話我冇意見，咁我哋唔係繼續行啦。即係我哋大學做嘢係要跟翻規矩程序去做。即係8月呢一個嘅將會落實嘅首席副校長出現咗之後咧，就算佢未履新、未翻到工作崗位，你哋都會先問咗佢對於呢個副校長人選，假如係陳文敏，即係未履新，都問佢嘅意見係點樣先？係啦，即係一概以來，我哋6月嗰個決定就係想咁樣啫嘛。咦，咁又去到即係阿馮敬恩另外一個問題，佢就話：咦，咁而家呢一個即係首席副校長咩好大壓力咯？即係原來阿陳文敏最後能唔能夠成為副校長咧，就好似好取決於佢咁樣，你覺得會唔會有個壓力喺度咧？完全冇壓力，因為事關第一樣嘢，我哋唔係叫佢去決定請唔請陳文敏教授，
我哋係聽取佢意見啫嘛。咁你問佢，你俾意見係咪一個壓力咧？咁如果個話我俾個意見都係一個壓力嘅，咁就佢就唔適合做呢個首席副校長啦，係嘛？係咪校委會會即係一即係考慮遴選委員會個推薦，二就係將會上任嘅首席副校長佢個意見嚟再做一個係咪接受呢個推薦嘅建議？係咪？係啦。嗱，首先阿教授就提到，即係你對陳文敏由即係支持到而家有少少保留。咁最近都有一種即係睇法，就係覺得陳文敏而家成個風波搞到咁多嘅咁大嘅爭議，校內校外即係港大生畢業生即係咁多嘅一啲即係爭議，係咪佢自己即係退一步？唔知係咪真係海闊天空咧？即係自己隱退，即係會對成個港大嚟講係一個即係最好嘅利益嘅。你對陳文敏係咪即係應該考慮即係自己係咪退出？有冇睇法？嗱，我覺得佢喺港大做咗30年，咁我相信佢一定係對港大好有感情喺呢一方面。咁如果你對港大好有感情嘅，你係咪要考慮下我想唔想搞到港大咁亂呢？搞咗咁多政治入去港大呢？咁但係如果佢話我唔緊要，我一樣照佢，因為事關我覺得我係俾人蝦，係嘛？我呢個係唔應該嘅，咁我都唔會話佢做得錯嘅。不過但係即係大家要睇清楚，而家干預嘅係咩人呢？佢哋就話係中央同埋特首，但係我叫話你攞啲證據出嚟咧，係攞唔到證據出嚟嘅喎。但係呢一方面干預大學嘅咧，就好清楚，就喺公民黨梁家傑余若薇郭家麒冚唪唥呢班公民黨嘅議員同埋泛民，有少部分嘅泛民。咁你睇得好清楚，呢啲人就係而家係干預緊我哋大學，要逼我哋出嚟話要委任陳文敏教授。咁但係嗱，究竟對陳文敏教授嗰個睇法係點咧？我都希望即係李教授俾多少少嘅即係意見分享我哋。咁但係因為我哋都差唔多夠鐘要去個即係新聞啦，我哋轉頭翻嚟咧就會繼續有咧就係港大校務委員會嘅成員之一咧就係李國章教授喺度啊。嘉賓對話。時間咧，嚟到就係朝早嘅11:05啊！喺我哋咧8九不離10嘅直播室入面，繼續係有行政會議成員，亦都係香港大學嘅校務委員會成員李國章教授喺度啊！早晨李教授，頭先講咗好多即係成個即係港大校委會嘅而家一啲嘅流程啦、工作流程啦，同埋都解釋咗一啲馮敬恩今朝早喺一啲報章嘅一封信嘅疑問啦咁樣。但係其實關鍵人物陳文敏，你頭先都最後都講咗一啲就係陳文敏教授，你對佢一啲嘅睇法啦，但係嚟緊喺未來，即係而家就8月啦。你話嚟緊仲有一啲嘅等港大方面有一個處理嘅手法要公布啦，亦都等一啲真正嘅正式嘅首席副校上任，同埋再有一個議決副校長嘅程序啦。喺呢段時間呢，其實校委會或者你自己會唔會去認識下陳文敏教授呢？唔係咁，如果我而家去認識佢，好似係唔啱程序嘅，因為事關佢如果佢真係一個候選人咧，咁我喺後邊係咪好似壟斷啲事件咧咁樣？咁所以我係從唔同渠道去問認識佢嘅人，佢個人格係點啊？佢做事係點啊？佢個能力係點啊？從嗰方面着手。嗱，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頭先你又講話學校咧就盡量唔好有一個政治嘅元素喺度啦，盡量就係獨立嘅一個學術嘅自主學術嘅研究，一個直接嘅即係一個簡單啲嘅學術研究嘅地方。但係微生物學系教授袁國勇教授咧，就正係用呢個原因，佢就話因為咧太政治化啦，所以佢要離開，佢甚至就要辭任校委會嗰個嘅委員嘅職位，佢直接要辭任。你自己嘅睇法係點樣？呢個係非常之可惜，因為袁教授我係認識佢嘅，佢係一個非常之能幹有能力嘅人。但係你睇到咧，佢亦都俾啲學生咁樣鬧咁樣嘈衝入嚟，冚唪唥冇晒秩序冇晒性，亦都受外邊嘅壓力，話你有拖遲啲嘢啊，實在冇啲咁事。咁所以佢就話我都受夠啦，我唔再搞政治啦，我離開校委會啦。咁呢個係非常之可惜。我自己個人咧就亦都我自己
啲親戚朋友咧，亦都勸我話：你都唔好做啦，係嘛？我亦都相信好多校委都係咁嘅諗法。你做咩咁辛苦啫？呢份係為義工啫，都係想香港大學好啫。你做咩出嚟做俾人鬧、俾人整啊、俾人侮辱啊咁樣？咁我亦都諗過，但係我覺得，如果我哋係受俾人咁嘅威脅，如果我哋係因為咁而再唔出聲，咁我哋將來邊個保障我哋嘅自由？邊個保障我哋嘅言論自由、思想自由、行動自由？係完全冇人再保障。咁所以我相信每一個香港人咧都要自己諗清楚，我哋係咪接受呢一啲咁嘅暴力？我哋係咪接受呢啲咁嘅行為？如果我哋覺得香港嘅未來係唔可以接受呢啲咁嘅暴力，我哋要企出嚟講得清清楚楚，你做嘅嘢係我哋唔認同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我自己話我而家唔做，其實非常之好。不過但係你再諗清楚呢，仲有邊個人肯出嚟再講呢啲咁嘢呢？咁所以我覺得在咁嘅情況之下呢，逼不得已，我就覺得我都要繼續啦咁樣。你之前講過話，即係當日校委會即係好混亂嘅情況之下咧，即係都俾人打咗一拳啊咁樣。咁跟住都有同校委會主席梁智鴻醫生即係講翻。你其實係咪希望學校係會跟進、會調查，甚至會處分？即係如果即係揾到邊個打你嘅話，唔係，因為當時非常之混亂。咁我係受咗一拳咁俾人打咗啦。咁我第二朝早咧，因為嗰晚都搞到上11點幾啦。咁我第二朝就打咗電話俾阿梁智鴻醫生，因為佢係我哋主席，佢要知道每一個委員個情況會係點。咁所以我就話俾佢聽，我話嗰晚我係俾人揼咗一拳啦。不過我翻到屋企咧，我自己就攞一支嗰啲 stick 咧驗一驗，就係話睇唔到有血，咁我知道冇乜大礙，咁所以我話我亦都唔會跟進呢件事。咁至於話邊個打我，真係睇唔到，可能係保安人員都未定嘅。你企喺我後邊係嘛？咁我點知道啫？不過當時就真係有暴力，當時係真係一個好混亂嘅情況，當時係一個係冇秩序嘅情況。咁我哋係咪可以接受呢？咁呢個就要由翻校長去做一個最後決定啦。嗱，學生會會長咧就用過即係以武制暴，即係一個咁嘅説法啦。咁暴佢即係個意思就係話，即係而家個制度都處理唔到咯。佢覺得制度都係一種暴力，咁所以係要用一啲比較激烈啲嘅方法。咁呢個其實係咪多少你就曾經用過紅衛兵咁樣嘅即係形容啦，咁呢個其實你而家再諗翻，會唔會都係重咗啲啊？完全唔會，完全冇。我仲係即係我老實講，我真係覺得當晚呢，我係有人身嘅安全嘅問題。你唔俾我走，要我逼我坐翻喺我位住，要逼我做，即係又唔俾食嘢，又唔俾食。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冇理由嘅事。第二樣嘢，我覺得非常之重要嘅呢，就係話佢哋就話，因為事關你有壓力俾我哋，你係暴力，所以我哋要用翻暴力。咁呢啲又係講唔通嘅，即係你話我冇錢，你有錢，所以你逼我搶你啲錢，係嘛？啲人你有錢，我冇錢啊嘛，我而家嚟搶你錢，咁係好公道啊？邊個叫你有錢啫？咁呢啲係講唔通嘅道理，即係好似細佬哥打交咁樣話，唔係我打你啊，係你個面撞埋嚟我拳頭啫嘛，關我咩事啊？我冇打過你啊！呢啲係講唔通嘅，係嘛？而家年青一代咧，阿教授，即係你之前你喺教育界好耐啦，咁啊之前亦都喺中文大學添咧。而家啲大學生係咪你哋會覺得係真係出咗一啲好大嘅問題啊？佢哋唔係嘅，有好多即係大學生係有一個抱負起處，亦都有一個好好嘅理念喺一方面，但係可惜就係俾人利用咗佢哋。佢哋嘅熱情係俾人利用咗，咁所以佢哋有時做嘢係過火。咁但係我希望佢哋反思咧，即係亦都我睇到今日佢哋亦都話，即係上次佢哋話你每次開會我哋都嚟衝擊你㗎啦。咁今日講法唔同，今日講法已經唔同啦。即係佢哋有反思到，知道自己做錯咗嘅嘢，唔應該繼續再做落去。咁呢個係非常之好事嚟嘅。但係可惜咧，就係有啲無恥嘅政黨喺後邊
慫恿佢哋攞啲題目話，而家你冇咗學校自主噃，你而家冇咗學術自由噃。咁我想講清楚，如果有人對我咁講，我都好激怒，我都話點解我哋香港咁好嘅地方冇咗自由冇咗自主呢？但係如果你平心靜氣睇睇，你有咩證據攞翻出嚟做呢樣嘢呢？你話我哋拖遲呢樣嘢，我而家解釋咗啦，完全冇拖遲到，我哋係跟翻程序去做，但係就俾人歪曲咗啲事實。咁好多時你亦都知道，政黨係中意歪曲事實噶啦，係咪？好似明報劉進圖咁，又話我喺後邊叫中間人去揾阿陳文敏呢個乜嘢？咁而家陳文敏自己出嚟，好在佢出嚟啫，澄清話冇啲咁事，李國章冇做過啲咁事。如果唔係，我水洗都唔清啊！咁但係你諗諗啊，劉進圖係一個非常有經驗嘅，我亦都認識佢。點解佢會犯呢啲咁嘅錯呢？係咪呢啲第一年嘅大學生讀書就知道，你如果要寫一篇稿，你都要問清楚你個來源喺邊處，查清楚啊！你都冇打過電話，都冇問過我，你就即刻話我喺後邊操縱啲事啦。咁即係俾我睇到成件事呢，係有人喺處擺佈緊啦，係嘛？不過講翻劉進圖嗰度咧，我睇翻啲報道咧就話，即係佢係即係寫一篇評論嘅文，咁咧跟進個新聞咧就係編輯部啊記者嗰度嘅記者咧就有揾過一啲當事人，但係記者有冇打過俾你咧？其實嗱，好簡單，你係咪寫評論嗰時候你就可以去抹黑人咧？即係因為我寫評論，我就可以話阿 Chris Young 係個衰人嚇，佢做賊做成，呢個係評論嚟㗎嚇，我冇問過佢有冇啊咁。係咪？即係你都要自己，如果你真係有心嘅，你都要自己查清楚。咁呢個係一個好有經驗，呢個唔係第一年嘅記者嚟嘅，呢個係好有經驗嘅前總編輯嚟嘅，明報都可以犯過咁錯。咁或者佢唔係真係犯過咁錯咧？如果佢唔係犯過咁錯，咁個企圖係做咩咧？劉進圖，我諗佢自己都承認應該冇打過俾你嘅，但係明報嘅記者有冇揾過你啊？嗰日咁我真係唔知道，因為有好多時時都有好多記者嚟打俾我嘅，咁大部分都係我個助理咧幫我擋嘅。好，咁就嗱其實咧一路就好多嘅講法，就以為雨傘運動已經係畫上咗個句號啦。咁但係經過今次港大校委會會議一啲嘅衝擊嘅事件咧，其實有好多嘅講法就話，好似呢個運動喺校園入面咧延續咗，咁嗰個撕裂嘅問題亦都喺校內出現咗，亦都政治化嘅問題都喺校內出現咗。咁究竟即係李教授你從事咗教育亦都好多年啦嚇，即係你亦都講咗你對於即係港大其實係有一個心喺度嘅，咁但係始終呢個撕裂或者呢個問題點樣解決呢？嗱，不如咁，我哋稍微一陣，轉頭翻嚟嗰次咧，你同我哋講講，你又點睇啦？好嘛？好。繼續翻到嚟8九不離10嘅嘉賓對話時間啦，我哋仲有一節嘅時間咧，可以繼續捉住啊，就係校政會成員，亦都係香港大學校委會嘅成員啊，李國章教授。李教授頭先我都問到啊，就係港大嘅而家嘅學生會會長啦，喺報章上面嘅文章或者一個姿態，雖然佢哋話唔再今日最新啦，即係話唔再衝擊一啲校委會嘅會議會場啦咁樣，但係嗰個大家嗰個姿態咧，仍然係都幾反對而家嗰個嘅制度嘅。佢哋即係而家你要大家諗清楚你港大係學生嘅代表，你個形象出嚟係俾人覺得咧，所有港大嘅學生都係咁樣樣嘅。咁所以或者係對好多學生咧，即係對好多同學咧係唔公平嘅。有好多同學真係唔想搞政治，想乖乖地讀書做好自己嗰份，但係個形象出嚟咧就變咗乜港大啲學生咁野蠻㗎。港大啲學生咁冇理由㗎，港大啲學生咁癲㗎，咁有好多僱主就話：喂，唔好再搞我啦！呢班人咧係垃圾嚟嘅，我唔會請佢哋㗎啦。咁變咗其實咧我非常之痛心咧，就係你一竹竿打盡一船人。一個形象出嚟，而家啲大學生嘅形象出嚟咧係好唔好？但係我亦都可以好肯定話，大部分嘅大學生咧係非常之好，佢哋質素係非常之好嘅。教授，你之前喺中大嘅時候咧，即係同港大喺一啲發展嘅問題嗰度都有啲人會覺得係有一啲唔同嘅睇法，甚至有啲所謂牙齒印啊咁樣。今次即係而家喺校委會咧，有啲評論會形容你係校外人，咁咧就
咁我唔問你啦嚇，唔問你係咪會即係接替阿梁智鴻做即係校委會嘅主席啦？咁但係啲人會驚咧，即係你入到港大咧，係港大嘅師生舊生都對你即係入港大係都幾多嘅擔憂嘅。你會會諗就係你想點啊？嚇，即係唔係呢樣嘢好簡單？你做咩？你做邊份工？你要做到最好。當時我係講我係中大人，我係中大校長，我一定要提升中大做到最好、最叻嘅大學。咁你港大係我對手嚟噶嘛？咁我天公地道同你係有衝擊，係完全冇問題噶。我自己覺得，但係我同鄭耀宗教授、鄭耀宗校長係非常之好朋友。但係大家係有衝擊，大家係有拗撬嘅，呢啲係完全冇問題嘅。當我做教育統籌局局長嗰時候我係非常之中立，8間大學我都好公平公正去處理。港大要發展佢個校園係我批准嘅喎。咁如果我話你港大舊時同我鬥過咁衰，我唔批你，我可以做，但我冇咁做，因為你個職位唔係要你咁做。咁所以而家我入咗港大校委會，我係為港大着想，係為港大嘅好處提升港大。如果唔係，我有咩好啫？如果港大做得唔好，我都有責任嘅喎。咁我會唔會希望港大衰？我梗係唔會啦。我梗係要港大做到最好為止啦。你會想港大即係走向一個咩嘅？即係啱啱就即係過咗100年啦嚇。咁未來你會希望即係港大係會成為一間點樣嘅大學咧？而家走緊嘅路有邊啲地方，譬如話會覺得係需要改變啊，或者需要仲再加強啊，或者需要有一啲嘅取捨啊咁樣。咁所有大學我覺得咧最緊要咧就係培訓我哋下一代，要做好佢自己嘅研究同埋教學。呢個就係我哋嘅目的同埋我哋嘅宗旨。我哋唔係出嚟要搞政治，要搞咩嘢？我哋個責任就係我哋點樣栽培我哋下一代做到最好，俾佢哋有獨立思維，俾佢哋有空間去發展佢哋嘅才能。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方面呢，邊間大學都好啦，我都希望港大咁。所以我非常之痛心就係睇到我哋而家所有嘅大學呢，喺國際上嘅排名咧冚唪唥下降。咁我希望呢樣嘢咧唔好再延長落去啦。我哋真係要奮鬥提升翻我哋自己嘅水準。因為事關我相信我哋嘅教授係有非常之好嘅，香港啲教授係非常之叻嘅國際級嘅教授嚟嘅。咁所以如果佢哋有空間俾佢哋可以發揮佢哋嘅研究，發揮佢哋嘅自由，發揮佢哋嘅思想，幫我哋嘅學生，我相信我哋個前途係無限嘅。講開即係港大嘅100週年啱啱過咗啦，其實港大嗰種校友之間嘅團結咧，可以喺咁多間院校入面咧，中大亦都係好團結。即係港大嗰個校友間嘅團結，其實係大家都好熟悉嘅。咁但係今次呢個事件呢，其實見到現任嘅學生就有一啲咁樣嘅立場，出好多公開信。咁但係咧，亦都有啲校友亦都發一啲公開信，就表明去到即係支持校委會。其實係喺個兩邊咧係一個對立面啊，有一啲就好似一個港大校友間嘅撕裂，其實亦都有講話，喂，會唔會一個叫做雨傘運動嘅喺呢一個平台上面嘅一個延伸啊？呢種撕裂嗱，我哋知道雨傘運動嗰種撕裂咧，尚在修復啦，幾時修復到大家仲未知道啦。咁但係呢個喺校園入面嘅撕裂，你睇點樣可以修復咧？大家有唔同意見，尤其喺大學入邊呢，係一件正常嘅事，所以呢個唔係一個問題。即係大家都唔希望個個人都係 yes man 咁啦，你話乜就乜啦咁。即係大家有個爭拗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大家要有即係評論啲事件呢，先可以得一個好嘅結論出嚟。咁所以你話校友佢哋係關心我哋港大，咁所以佢哋想表達佢哋嘅意見，我覺得呢個完全冇問題呢一方面。但係我哋唔希望校友去干預，直接干預，話你校務委員會要委任要做乜嘢，你要做呢啲嘢。咁我覺得呢個係唔應該做嘅，邊方面都唔應該俾咁嘅壓力俾大學。但係有啲人會覺得即係而家即係對大學嘅自主，即係學術嘅獨立自由，
大啲嘅威脅係來自政府，係來自即係特首梁振英咁啊。學術界我諗啊，校長啊教授可能都聽過，即係比較驚就係話係咪開始即係對八大院校嗰個管即係嗰個控制係會加強？即係你呢個其實即係你認唔認同佢哋嘅憂慮咧？二即係可以點樣即係消除佢哋嘅憂慮？嗱，你如果要出嚟嚇人話，又係梁振英又嚟啦，朗又嚟啦，咁你咁嚇人，你攞啲證據出嚟啦，係嘛？梁振英點樣干預啊？你講俾我聽啊！如果佢真係干預，我都會反對啊，係嘛？咁你唔好淨係話中央又干預，邊個又干預？你講俾我聽，邊個人去干預啊？係嘛？咁如果你話大公報、文匯報出嚟批評陳文敏，大公報、文匯報代唔代於等唔等於係中央？係咪佢係中央政府？佢係咪梁振英嘅mouthpiece 啊？係嘛？佢唔係啊嘛，佢唔係佢口舌啊，佢亦都有佢個自由表達佢嘅意見噶嘛。咁你蘋果又點咧？如果你蘋果出嚟係咪 CIA 喺後邊咧？美國喺後邊咧？咁所以你即係大家平心靜氣睇清楚嘅事件，你唔同意見係冇所謂，但係你唔好去逼人哋去做嘢。所以我話即係學生要逼你坐低，要逼你，咁係剝削你嘅自由。咁逢親我哋香港人係我哋可能冇民主，但係我哋有我哋嘅自由。如果我哋連自由都冇埋咧，咁香港變成咩地方？但係教授啊，其實可能佢哋如果係站在佢哋嘅立場，可能佢哋嗰個憂慮，佢哋揾唔到證據，但係佢哋有嗰種憂慮，點樣可以釋除佢哋呢一種嘅憂慮呢？就係憂慮呢一個影響係雖然見唔到，但係佢哋擔心有呢一個情況出現，點樣可以化解呢？咁樣我都好擔心嗰個市場會冧喎，我都好擔心聽日會落雨喎，我都好擔。咁你攞啲證據出嚟啦，你唔好淨係話擔心啦。係嘛？即係如果你覺得佢係真係有干預嘅，咁你咪話佢點樣干預咗咯？咁如果佢話佢委任李國章入去校委會嚟管港大，一個人夜三人得一個人呢處係佢委任嘅，咁呢啲係講唔通噶嘛？教授之前都講過咧，始終即係香港大學由公帑即係資助啦，咁啊政府特首係有權做一啲嘢嘅，咁啊點樣用一啲權係咪用到盡？咁呢個係咪即係政府或者特首其實都應該即係比較小心啲去處理咧？第二就係話可能一個根本啲嘅問題啦，係咪即係走私立大學條路咧？咁啊變咗你唔係用公帑，咁你所謂大學自主就係真正嘅自主啦。唔係港大會唔會咁樣諗？你大學而家係有自主嘅，我相信8間院校咧，雖然有資助咧，都係自主嘅。但係政府而家俾咗咁多錢，你啲大學所有嘅大學，佢係有個責任喺呢方面，係你個責任就係你大學要做得好好地。你要做好你應份做嘅嘢，咁政府係有呢個責任喺呢一方面嘅。但係如果你話我直頭係私立大學，咁我冇受過你錢，你做咩？你有咩責任對我啫？個責任就起翻我自己處啊嘛。港大其實會唔會即係都有啲人提過啦即係係咪諗下即係走私立大學條路？你覺得呢個係咪一條出路啊？都係即係。唔係嗱，或者可以考慮下嗱。當時我做中大校長羅范超芬做教育統籌局局長嘅時候咧，佢都有提過將中大私立，咁我亦都非常贊同嘅。我係嗰時候當時同佢即係大家，但係傾唔掂啲嫁妝，講唔掂數。嗱，仲有大概1分鐘時間啦。李教授，其實可能喺混亂嘅事件之後，你都未必有機會直接同馮敬恩有一啲嘅交流，係咪？如果仲有1分鐘嘅時間，不如講下。若然靜靜的只有你們兩個，你會同佢講啲咩咧？嗱，我好明白佢嗰個立場係點，但係我亦都希望佢唔好以暴力。我而家見到佢都驚驚地咁但係你話有一個研究生又係佢哋研究生嘅代表話想見我哋，我係樂意見佢。而家大家亦都約咗時間見面嘅。好啊，咁今日就再一次多謝李國章教授啦，即係上嚟同我哋拆解咗嗰個事件啦。嚟緊月底再會開會啦，係嘛？月底我哋每個月月底都開會。咁時間表我哋就再陸續睇下嗰個情況係點樣啦。咁你嘅傷勢冇乜大礙啊嘛？完全冇事幹，多謝你。即係嗰次 test 完嗰個 tester 之後就完全冇事幹。係咁梁醫生有冇話會再有啲咩跟進啊？
冇啊，佢係主席，呢個由佢做決定啦。就係寫咗喺個會議記錄度，當然有件咁嘅事啦。咁樣唔係佢有冇寫到我唔知啊。不過我只係一個委員要話翻聲俾佢聽咁解啫。好咁不過嗰陣時中大有冇都咁混亂嘅情況？啊，當我做校長嗰時候有，都有。其實嚇唔到你喎，應該係嘛？冇啊，好淡定㗎嘛。好啦，今日再一次多謝咧，就係李國章教授上到嚟我哋嘅直播室入面啦嚇。咁啊。